嚟到 Day 4啦，上集咧先至同大家去完呢個地鐵站攞飛，跟住咧翻到去酒店真係好忙啊！去完個 lounge hea 一陣之後咧，又要執行李，所以咧都冇時間影俾大家睇啦。臨走前咧，俾69個篋同哥斯拉頭打最後嘅呢一個卡。應該冇下次噶啦，想知點解睇翻我 Day 2開箱哥斯拉酒店嗰條片啦，然後去咗酒店附近嘅壽司郎食東京嘅最後一餐，因為想好好享受呢一餐呢，就冇乜特別拍片俾大家睇，但係咧都可以俾少少精華大家睇嘅。不過呢啲片段就係打直，希望大家就唔好見怪啦。原來呢，入邊嘅壽司郎呢，每一張台又全部都有呢個咁大嘅電視俾你點餐啊！當然我即刻點咗我最中意嘅沙甸魚，仲有海膽啊、油甘魚啊，仲有呢個蟹棒啊，同埋三文魚等等啊。三啤一定係必叫噶啦！大家準備好未？いただきます，係時候食飯啦！仲有阿姨陪我添啊！佢呢度咧仲扮撞壽司咁樣咧，有得玩呢個遊戲喎。不過咧玩親都係輸啊，同埋咧我覺得贏都係好似唔會有獎品嘅，咁所以都係揾笨同埋娛樂下就算啦。嗱，你睇，明明咧你咧好似就嚟贏咁咧，又輸咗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贏嘅係個氣氛同埋體驗啊嘛！食咗咁多嘢之後呢，就即刻拖個行李去返新宿站嗰度揾呢個 Narita Express 嘅嗰個月台，係時候呢，要搭呢一個火車啊，定係咩嚟㗎？我都唔知道叫做乜嘢啊！咁啊，搭成個幾鐘先去到機場，其實都真係好遠嘅成田機場。麻鬼煩嘅我呢，都係梗係買咗商務艙啦，坐得舒服啲啊嘛，成個幾鐘㗎喎。嚟到機場當然要 check in 啦，要同69篋講拜拜啦。咁快已經喺機場啦，4日好似發咗場夢咁啊！東京唔係我哋日本嘅首選。喺東京呢個機場坐 business class 仲要可以 fast track 咁樣入去啊！我最憎就係排隊噶啦。跟住呢，過關就可以嚟我呢個萬眾期待嚟呢個 trip 最期待嘅呢一個啊，就係日本航空公司嘅頭等貴賓室。其實我今次嚟呢個 trip 呢，最主要嘅目的呢，就係喺機場返港嘅時候呢，入呢個 lounge。首先同大家睇下2樓先，2樓呢就係食嘢地方，要搭 lift 上嚟嘅。大家就見到呢，一行出嚟呢個走廊，左右手呢都係有好多 relax 嘅坐嘅位置啦。但係我哋嘅目標係向前行啊嘛。咁你見到呢度有個打電話嘅地方，呢度唔入得嘅。咁跟住再向前行，你就會見到，哇！首先就係飲品嘅位置啦，當然就有咖啡啊、酒啊，仲有一啲嘅雪櫃啊。仲有最中意嘅咩啊？就係 champagne 啊嘛！佢仲有2隻俾我揀添啊，開心死啊！跟住就嚟到吧台位置，咁呢一度呢，食嘢就唔係自己拎嘅，除咗呢啲頭盤之外，咁其他嘅主食呢，都係要透過 QR code 咧喺個電話呢 download 個 app 咧嚟叫嘅，咁就會有人親自攞嚟張台。咁呢度呢都算多座位嘅，但係呢，我今日嚟嘅時候呢都算幾繁忙啊！好彩我嚟嘅時候呢都揾到個位坐，因為呢之後呢我見到佢差唔多 full house 咁滯，費事影到其他客人呢，我哋繼續直行呢。我最想睇到就係呢一個啊！大家睇下，竟然喺一個機場入邊嘅 lounge 入邊係有一個即場壽司師傅整壽司嘅吧台啊！係咪真係好特別啊？我真係覺得呢個體驗係人生入邊一定要試一次，我真係畢生難忘啊！竟然喺機場有人親身整壽司俾我食，咁呢度都有好多其他嘅座位啦，但係呢個吧台都係我最中意嘅位置啊！咁呢，佢哋好忙啊，因為我諗台台都叫好多壽司，你睇下佢整個唔停咁樣樣啊！好啦，睇完呢一個 lounge 嘅2樓啦，咁係時候翻去張台度就食嘢俾大家睇啦！你睇下，我叫咗個壽司，仲有咖喱飯。同埋有呢個日本嘅 lunch set 啊！各位觀眾，我而家咧就入咗嚟 JAL 日航 Sakura Lounge 嘅頭等嗰邊啊！咁咧就嚟咗好多嘢食，頭先咧用電話 app 叫咗好多嘢，咁我就不如都食幾啖俾大家睇啦。的確咧，我覺得係有少少麻煩嘅咧，就係要 download 佢呢個 app 啦。咁但係你見到佢嘅界面就係咁，佢 menu 咧都有好多嘢食嘅。另外咧，你都可以用呢個 app 咧預約沖涼。咁我都用咗呢個 function。咁咧，首先就有呢個好出名嘅咖喱飯、咖喱牛肉飯，你試下先。咁嗰啲牛肉，揼埋少少飯。
聽講係好出名啊！點解有啲甜甜地好味？日本珍珠米都冇得頂，忍唔住就食一啖。同埋咧，我醒水，因為咧我原來咧帶啲 T-shirt 帶唔夠，因為我諗住呢度應該凍噶嘛。點知今日天氣咧變熱咗，咁咧直情係唔使着羽絨都得啦。喺東京市中心嘅時候，咁咧我冇晒 T-shirt 啦，我去羅神買一件咁樣嘅 T-shirt， 跟住之後就着呢件 North Face hoodie， 跟住嚟到機場都係好熱，呢個 lounge 冇冷氣嘅感覺，所以我而家就係着住件 T。另外咧好勁啊！佢呢度咧仲有咧壽司添啊，即製喎，大佬好驚！頭先啱先食完壽司郎，我就要試下佢個吞拿魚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個吞拿魚？大佬，我而家喺 lounge 出邊有呢個食物嘅質素啊！咁樣佢有啲豉油嘅，我點少少豉油。好啦，試下好唔好食啊！哇，好好味，救命！點算？另外仲有呢一個便當飯盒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又唔係太特別，有啲唔係青瓜，嗰個叫咩啊？矮瓜，同埋有嚿魚咯，有啲蛋咁樣咯。咁食少少個魚俾你睇啦，唔係喎，仲有明太子添喎。跟住咧，我夾少少呢個魚，就係咁樣樣，再加少少明太子喺上面。哇，好好味！咁啊，有2杯唔同嘅 champagne。咁咧，我頭先咧問咗 ChatGPT 咧係有咩分別嘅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叫做 Joseph Perrier 嘅呢一個，係啦 ，Joseph Perrier 大約400幾蚊，大約400幾蚊港紙一樽啊 ，Joseph Perrier。所以呢個係靚嘢嚟嘅。另外咧就係有呢個 Baron de Rothschild， 係咪法文嚟我唔知。咁咧就200幾300蚊一支，咁所以呢個係平少少，但係都係貴嘅。呢個咧就係冇咁甜嘅，應該係另外嗰隻 fruity 啲，平啲嗰隻 fruity 啲，呢隻係比較純啲酒啲嘅味道。好啦，咁我都係 enjoy 下食下嘢先，一陣間再講。好快就嚟到 round 2啦！你見到我又叫咗 sushi 之外咧，仲有呢個百鰻魚飯，同埋有呢個拉麵嘅。好，雖然咧我話要 enjoy 下啦，但係我忍唔住要再影多一個俾大家睇，就係呢度咧有個鰻魚飯，另外咧佢仲可以加湯嘅。變咗呢個茶漬飯啊，茶嚟講唔係湯，茶漬飯咧，咁啊有嚿鰻魚，不如咧我連埋啲飯一齊食就好。嚟啦！哇，鰻魚好味啊！嗰個湯咧好好味啊！救命！仲有咧叫咗個拉麵，我就唔係太知道係咩嚟嘅，上面有塊魚咁嘅嘢咯，係。跟住佢啲麵咧好多葱，我好中意啊！咁好多葱嘅，哇好多葱我好中意啊！咁我等我試一啖麵先啦，不如。OK， 係個湯就清咗少少嘅，好食啊！壽司忍唔住 encore，仲俾我發現咗呢，有呢個百鰻魚嘅壽司啊，梗係要即刻叫嚟試下啦！觀眾朋友有冇食過呢？如果有嘅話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啊！你睇下擺落口嗰樣，真係好食啊！跟住同大家落翻去下面正門嗰度，一落到去咧，見到哇 business class 嗰邊多人到咧，佢要關閉啊，唔俾人入啊！好彩我呢邊咧係 first class 嘅啫。咁呢度咧就係我頭先入嚟嘅嗰個 counter 啦。咁喺呢一層直行咧就係有一個比較 chill 嘅位置，就係有好多舒服嘅 sofa 凳啊，俾你我嚟飲嘢啊，或者食下啲輕食啊咁樣樣咯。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就會見到，你睇下 JAL Salon。就係咁樣樣噶啦，咁我哋可以望下呢度周圍嘅環境，咁咧一入到嚟就有呢個 bar 台嘅，咁啊呢度就介紹佢嗰啲 whisky 啊、啲酒啊咁樣啦，咁呢度都係有啲咖啡機啊，都係正常操作噶啦，有啲紅酒、白酒、日本酒、sake 俾你飲到嘅，
咁啊有個啤酒機，又有啲雪櫃，入邊有啲有氣飲品咁樣咯。呢邊就有個吧台俾你 order 嘢咁樣嘅。咁啊，但係嗰個 bartender 就唔喺度。然之後呢，我就去翻呢個沖涼嗰度，排隊跑咗好耐啊！前面有9個人等緊啊！我諗我等咗成粒鐘，終於到我啦，係呢個5號房。咦，原來要鎖匙入去嘅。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，有廁所，有淋浴間，咁有塊鏡俾我自戀咁影自己啦，跟住都可以刷牙洗面咁樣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要沖涼啦，各位觀眾請你眯埋眼啊，因為首先我要去廁所啊，但係呢個廁所好得意噶，原來你驚尷尬咧，撳呢個掣咧就會發出啲聲響咧，遮住你去廁所嗰個聲啊，係咪好體貼咧？可以上飛機之前呢，沖翻個涼同埋刷翻個牙呢，成個人都好 refresh 啊！你睇下我頭幾咁飄逸啊！拜拜啦！臨走之前呢，我再上翻2樓嗰度呢，都忍唔住要叫多個壽司嚟食，因為真係實在太好食啦！喂，你諗下喎，喺機場喎，喺機場有新鮮即製嘅壽司，仲要係好食嘅喎，係高級嘅喎，你睇下我好食到都走音啊！不過食完就要講拜拜啦，係時候要上機啦，我就而家即刻去個登機閘口，要快啲上去，因為驚多人咧擺唔到個篋啊！你睇下已經排晒隊啦。好啦，我係 business class 㗎，係我唔怕型嘅。好。好可惜呢程機咧係假 J 嚟嘅，咁等我放咗行李入去先。唉，我都唔明點解咧飛咁多個鐘東京返香港咧，國泰都可以俾假 J 我，仲要係舊假 J。不過有 J 好過冇 J 啦。咁呢一個唔係我直接買嘅，係我 online bid upgrade 嘅，咁都算啦。因為我之前其實純粹買咗經濟艙，但我真係頂唔順咧，要咁多個鐘要坐喺後面嘅 EY 啊，所以最後咧我就俾咗少少錢 bid upgrade 咯。而家要起飛啦，拜拜東京！呢個快閃4日之旅真係好開心啊，做咗好多嘢，食咗好多嘢，見到好多嘢，你睇下幾咁靚呢個夜景。然之後就係食飯嘅時間啦。商務艙呢，佢就會幫你鋪呢個台布，不過呢，太遠啦，我幫埋佢啦，我都唔想辛苦佢。首先就嚟個 nuts 同埋有啲嘢飲，我就叫咗個 Perrier 同埋香檳，呢個係例牌噶啦，係咪？竟然有 nuts 又開心啊！等我寫一個俾大家睇，好香脆啊！然之後個頭盤就嚟咗啦，包我就揀咗我最中意嘅蒜蓉包，食落口呢啲油咇晒出嚟，肥死我啦！然之後仲有呢個沙律呢，倒啲 vinegar 入去，望落都算唔錯嘅，蔬菜都算新鮮，咁啊試下先。咁食落口都算係尚可嘅，咁你見我食完又食都知道都唔差嘅。另外仲有呢個冷麵，要倒啲汁入去，跟住就你食落口咯。其實就係蕎麥麵嘅味咯，咁冇得差嘅。另外呢個頭盤呢，唔好問我係咩嚟，我唔記得啦。睇翻個 menu 啊，我諗係啲類似唔知三文魚嘅，唔知餅咁樣，好似 crab cake 咁嘅樣，但係三文魚咯，係魚咯。咁但係 OK 嘅，我覺得係算係幾好食嘅。食完呢，就嚟到頭盤啦。咁啊 main course 到咗啦，係一個牛扒嚟嘅。有牛扒好過冇牛扒啦，雖然係熟咗少少。但係起碼好食過之前暑假嗰幾次 J 嗰啲呢，又鹹又雜嘅雞同埋豬咯。食完正餐之後呢，就會有呢個 cheese 同埋 fruits 嘅。咁我唔叫雪糕啦，因為大家都知道我唔中意甜品。咁我最中意就係食芝士，所以你見到我呢，食完一嚿又一嚿，咁佢有好多唔同嘅芝士選擇。話咁快其實唔快噶，只不過係剪接嘅關係呢，我哋終於到達咗香港啦，係首降落啦，好興奮啊！因為我都掛住我啲狗。我終於翻嚟香港啦，好攰啊！成日咁樣快閃係好傷身嘅。
不過開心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睇得開心。趕住翻屋企睇我啲狗啊！中意我嘅影片嘅觀眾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。如果你想睇狗狗迎接我嗰條片啊，就要睇翻我愛回家嗰一條狗狗迎接我片啊。下次再見。多謝收睇69生活日常。